係咪？係啊，係咩問題過身㗎？係心梗係咪？係啊，心梗啊！當時佢哋同送啲朋友翻屋企飲醉酒咗，送咗翻屋企。之後佢自己翻到屋企就開始唔舒服啦，送到醫院就來唔及啦，佢就過咗身。當時我啲細路先6歲，你話我啲老公係咪好無辜啊？你老公係好無辜，但係呢個係意外喎，姐姐。之後我老公朋友知道我老公過咗身，佢哋屋企好有錢嘅，之後佢就攞咗10萬蚊撫慰金過嚟。但我老公好後生啊，先30零歲。當時我老公嘅朋友咧，喺我老公過咗世之後，就幫我喺佢工廠安排個職位做文員嘅。哦。工資其實都唔高，就5000零蚊，但係好方便我照顧啲細路。你咩學歷㗎？我咩學歷啊？我幫你唔幫高噶啦。冇嘢，你講啦，你繼續講啦。方便我照顧細路，但係我同你講，就從我老公走咗之後咧，我一直都係一個人照顧啲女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咩學歷㗎？初中學歷啊，小賢姐姐。初中學歷啊？初中學歷你走去做文員，你5000幾蚊個月都唔係好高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可以方便我照顧我個女啊。哦。咁啊係啊，你應該叫佢俾個經理你做啊嘛，點解佢唔俾你做經理嘅？咁我都做唔到嘛，我先初中學歷，咁我都自己都。咁你而家先知啊？咁我自己都有分寸嘅。咁好啦，其實做總經理好啊。做唔到啊，即係佢，我都明白佢意思，俾份工我做就方便我照顧我女。其實你應該咁樣嘅，唉，你算啦，叫總經理助理其實都好啲嘅，你個總經理又可以啦，做文員仔咧就低少少噶啦。咁工資係低咗啲，都想做經理，但係經理工資高，但係自己都明白做唔到啊，係嘛？咁啊係啊，工資係低咗啲啊，你都想做經理啊，我都想做啊，係啦。想做但係現實係做唔到嘛，係嘛？工資但係有5000幾蚊都好滿足啦，即係可以照顧到我細路。啊，咁你點啊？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即係前2日我女發燒，我就叫嗰個朋友幫我車我女去睇醫生。當時咧我都唔知佢老婆要生細路嘅。我知道咁多年佢老婆一直對我有意見。點解會對你有意見呢？因為佢有時候啲女唔舒服啊，會麻煩到佢老公嘛。咁你點解要麻煩佢老公呢？我老公會走都係因為半夜車佢老公翻屋企啫。如果唔係唔車佢老公翻屋企，咁冇呢件事咯，係嘛？咁我老公咁後生，我一個女人帶個女，係嘛？咁係好多唔方便啊，需要幫手啊嘛。咁啊，咁其實你應該叫佢咧去請個工人嚟服侍你，咁樣咪會好啲咯。咁我咁後生，我先30零歲，咁我自己都可以照顧到我女噶。咁你都可以請個工人嚟照顧你噶嘛，幫你照顧下噶嘛。咁我先5000零蚊工資就照顧我女同俾我女讀書，生活費都只係剛剛好嘅啫咋。咁你叫佢請啊嘛。咁佢俾份工我做就已經好好啦，係咪？咁你想點啊？你連上嚟？即係因為佢朋友有錢，好有錢嘅。有幾多錢啊？佢有工廠有鋪，係嘛？我即係依家咧。佢有工廠又有鋪啊？哦，咁多錢㗎？咁我哋當時你老公死咗，佢賠咗幾多錢啊？攞咗10萬蚊咁少過嚟啊？係啊，即係賠咗10萬蚊啫，就係依家啲社會10萬蚊